咁大家好啦，我係黑桃啊。咁今次咧就要嚟講下呢個垃圾老師啦。極端老師呢個系列咧就完結啦。呢一集咧獨立開出嚟咧就係講呢位垃圾老師嘅。呢位老師咧就喺高中時候咧教我哋英文嘅。佢咧就係一位啱啱新轉校過嚟嘅老師嚟嘅，好搞笑嘅。明知我哋高中嘅時候遲啲要考 DSE 嗰啲噶嘛，就偏偏咧就安排一位新嚟嘅老師教高中喎。通常呢種情況咧，你新嚟嘅老師係會教翻初中嘅，就好少牽涉到高中嘅。但係學校嘅做法咧就偏偏唔係嘅，咁啊出撚晒事啦。首先呢位新嚟嘅老師好明顯資歷就唔夠嘅，佢自己咧好撚黐線嘅，用咗3個月時間做啲戇鳩嘢。佢上堂咧有上堂嘅，但係咧嗰陣時我哋有本英文書啦，嗰本英文書就係羅密歐與朱麗葉啊。咁嗰本英文書其實係我哋成個英文課程嘅一啲唔非重點嘅內容嚟嘅，純粹係你都知我哋上堂都會有啲課文要教下噶嘛。咁好搞笑嘅，佢條友咧就教嗰本書教咗成3個月喎。好撚嘢喎，真係對我哋嗰個英文學習咧係毫無幫助嘅喎。佢係咁講嗰本書喎，我唔撚知佢做乜鳩喎。其他班咧，我哋有同其他班接觸噶嘛，其他班已經教緊啲正經嘢嘅時候，佢仲係講緊嗰本鳩書喎。咁有乜撚嘢用咧？考試其實係唔會考嗰本書嘅，佢係咁啄住嗰本書嚟教喎。去到考試嘅前幾個禮拜咧，嗰位老師意識到，喂，大撚鑊啦，乜都冇教過喎。之後咧，佢開始咧喺上堂嘅時候暗示或者明示咁樣咧，將啲考試嘅題目講俾啲學生聽。其實呢種情況其實已經係違規㗎啦。好啦，個試考完之後咧，我哋仲諗住佢可能會開啲新嘅內容教啦。點解知咧？佢又係講翻嗰本舊書喎，好撚嘢喎！呢個時候其實咧有好多同學已經表達不滿㗎啦，同埋有啲真係注重學業嘅同學咧，開始覺得喂，仆街啦，再俾佢咁教咧，乜都教唔到嘅喎，咁實炒撚硬啦啲嘢。所以咧佢又嗰啲同學就醒啦，真係讀書嗰啲咧就去咗請教隔離班教英文嘅老師啦。其實喺上堂嘅過程中咧，十分之惡劣嘅，基本上咧都係佢有佢講嘅啫。即係我哋嗰啲同學喺度玩啊、嬉戲啊成咧，佢都通常唔會點樣去話嘅。又或者咁樣啦，呢位老師其實都算欺善怕惡嘅。嗰啲同學咧兇翻佢，我自己都有試過兇過佢嘅。跟住咧佢就唔夠膽搞鳩我噶啦，或者唔夠膽搞嗰啲惡嘅同學噶啦。有啲同學覺得喂，上個堂立撚霎嘅，開始做其他科嘅嘢咧，咁嗰啲同學就唔係啲點樣玩嘢啊好惡嘅同學咧，咁成日咧就俾嗰位英文老師搞鳩住嘅，又要佢罰抄啊呢樣嗰樣嘅。過程中其實有一位學生就係佢針對嘅頭號目標啦，因為嗰位學生咧又係好串嘴、好撚頑皮嘅，成日喺佢上堂嘅時候就搞呢搞路嘅。完咗個學期之後，嗰位同學咧就莫名其妙留班喎，乜撚嘢事咧？咁首先我哋講一講我哋學校留班嘅規則啦。首先就一定係成績差嘅，一定係全級排尾嗰幾位先會留班嘅。通常情況係咁樣嘅。但係嗰位同學咧雖然頑皮，但係佢咧整體成績算係中等啦，唔算一定唔會係包尾嗰幾位嚟嘅。但係咧佢又留咗班喎。咁我哋疑惑嘅時候，嗰位英文老師沾沾自喜咁樣講，暗示啦話係自己提議嗰位同學留班嘅。我就唔諗明咧，你一位新嚟嘅老師嘅權力可以大撚到咁樣樣，咁我就有所保留。咁可能呢嗰位同學其實唔止得罪呢一位老師，可能其實喺其他科咧都得罪咗好多老師。因為我哋雖然係同班同學，但係咧我哋上堂咧就會去唔同嘅課室上嘅，所以我唔係科一科都係同嗰位同學一齊上，所以就唔知啦。咁可能佢唔止得罪咗呢位老師咧，係其餘幾位老師都得罪咗，所以嗰幾位老師咧決定就搞鳩佢，就要佢留班。冇諗過咧，成績普通嘅人都會可以留班，反而咧成績好差嘅人咧就繼續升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嚟到中五嗰年啦，呢位老師就依然教我哋嘅。咁原本咧呢位老師係連續教到我哋畢業為止嘅，但係後來咧可能學校已經知道一啲問題，或者其實已經有同學進行反映啊。呢位老師咧就做多一段時間就冇得再做啦，咁就抵撚死嘅。呢位老師得知自己即將被解僱嘅時候，基本上
堂英文堂上到嚟咧都喊喎，淨係坐喺度喊喎，唔會教書喎，戇鳩鳩咁樣。我唔知佢有咩目的啦，係咪想扮可憐啊，令啲學生會向校長求情啊呢啲咁嘅嘢啦？但我認為呢個行為係好戇鳩，亦都係嚴重咁樣拖誤咗我哋嗰一組嘅學習進度嘅。佢連續幾個禮拜都係咁樣喎，次次上到嚟咧都唔教書喎，淨係喊哭泣喎，喺度控訴喎。呢個時候咧玩嘢啦，有啲同學話同嗰個老師講咧話咧，你依家落去同校長講下啦，可能佢唔會炒你喎。咁嗰位老師咧就信以為真喎，唔撚用腦嘅喎，咁啊走咗落去喎。上堂嘅時候走撚咗落去校長室喎，唔知做乜鳩喎。跟住佢又戇鳩鳩上翻嚟喎，可能俾校長屌撚完嚟啦。喂，你一位學生求其交噏啲嘢出嚟，你又信啫？你又唔撚用腦嘅？咁最尾啦，呢位老師當然就俾人炒咗啦。喂，咁撚樣都可以教人，就換咗一位正常翻嘅老師啦，同埋教咗佢好多年嘅老師嚟代呢位老師啦。但係咧最尾我想講，我哋實在太遲啦，我哋個進度係嚴重落後，亦都冇有補課嗰啲嘢嘅。最尾其實我哋英文個科大多數人都係肥佬炒撚晒嘅，所以總結翻先啦，我就唔係好撚明咧。學校咧會請咗個垃圾老師嚟教書啦，唔係代教喎，係全職做喎，仲要一教咧就教高中喎。佢係完全冇能力去勝任呢個位啊，乜都教唔到，就做埋啲戇鳩嘢，一直咧都喺度教住嗰本爛鳩書。我依家一提起呢位老師咧，第一時間就聯想到羅密歐與朱麗葉嗰本爛鳩書，因為佢不斷咁講住嗰本書，唔知做乜撚嘢，好似係喺度抌時間，佢唔知要教啲乜嘢啊！哎呀，求撚其咯，拎本書嚟教咯，咁撚樣咯。好啦，咁今次呢段片咧就嚟到咁多先啦。我哋咧下一個系列咧，我就諗住講一啲靈異事件嘅，即係我自己黑圖咧真實遇到嘅靈異事件，因為我自己都遇過唔少呢啲咁嘅事嘅，就構出一個系列嘅。咁嚟緊我哋就會探討呢個話題嘅。好，咁今次咧就嚟到咁多先啦，咁就多謝大家。